咁醃來咧，係咁，應該要嗰台啱啊，揾得平台。我知，一平台。OK， 各位7點半時間，今日咧就係特別開播嘅，亦都係有我哋馬來西亞客家歌神張少林到喺現場啊！大家各位掌聲鼓勵下先。三個腰來啦，腰來啦，三個腰來啦！請你幫我夾埋個歌點啊？阿月衝啊！阿月衝後個，阿月衝後個，阿月衝後個。OK， 今日咧就特別啲嘅，今日咧其實我哋做一個介紹咧，就係我哋今日係另外經過一個台叫做 P Life Channel 品生活。品生活台咧，呢個 channel 咧即係一個頻道嚟嘅。大佬，頻道嚟嘅50幾個歌台，我知你咩台啊？咩台？品生活 P Life Channel。P Life Channel。P Life Channel 品生活，品生活係講咩咧？叫做衣食住行。咁有咩關係啫？OK， 因為點解咧？而家咧好多人咧，我哋呢個台咧就打廣告嘅，開始咗㗎啦。開始啦！開始㗎啦！咁咪叫開始㗎啦，好快㗎啦！我哋開始㗎啦！而家就係第一台啫，第一播嘅。今日咧，我哋去介紹個產品咧，因為呢個台咧係一路介紹衣食住行嘅嘢啦。係。咁啊，今日咧我哋去介紹嘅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而家市面上咧個人都需要呢一樣嘢㗎啦。因為我冇呢一樣嘅水啊嘛。水就係其次。大佬冇錢冇錢啦！8個月冇開過工啊！係啊，真係啊！我好需要嘅啫。而家疫情咁樣啊，但係最緊要咧都要注意下自己嘅健康嘅。咁首先係啊，今日我哋介紹嘅咩咧？就係呢個叫做殺菌王啦。新王你睇下而家啊，殺菌王啊，殺菌王啊，殺菌王，王俊山啊，王俊山我見，王俊山係藝人嚟嘅，王俊山唔得，王俊山唔得。如果王俊你做呢個可以嘅，我哋邀請王俊殺俊山啱啦，我可能會叫阿俊哥再上呢個台。今日咧呢個台咧就揾到我哋兩位咧就做呢個節目嘅主持人啦。咁我哋希望咧繼續都係我哋兩個啦，咁樣叫做雙劍合璧，最佳拍檔。大家有冇咩反應咁樣啊？有啊，有人叫我唱歌啊，有人叫你唱歌嘛？佢話聽下開羽毛佢話聽下羽毛啊，好似要啊！有一個叫做問燒啊，問燒嘅小姐，你好，晚上好，食飽未？食飽未？今日星期五啊嘛，尋日假期啊，嗰度可能食飽未？燒翻嚟燒飯都食，宵夜啊！問燒啊，係啊，跟住好多啦阿 Man 係咪？係 Man 嚟嘅咩？我係問燒男仔嚟嘅。阿文仔嚟㗎。我契仔嚟㗎。契仔幾快上台啊！真係。哇！今日好似靜局啲到喎，今日。靜局啊，有阿文就得㗎啦。有阿文就得㗎啦。跟住佢哋個依家上緊台嚟㗎啦，個走緊上嚟㗎，個走緊上嚟。今日咧，我哋愛殺嘅咧就係叫做殺菌王，要介紹俾大家嘅。咁生活，你知道呢個嘢係有咩用處？你知道殺菌啊嘛？COVID-19可以殺到。COVID-19咧其實係一個菌嚟嘅，坦白講啦。點解咧？我哋帶住呢一個殺菌王嘅卡咧，係最重要咧，就係一定有距離 SOP 嘅距離。你好似而家啦，食飯嘅時候或者飲酒嘅時候咧，大家距離得好遠嘅，1個 meter 嘅。但係咧，一高興嗰時候咧，大家就埋位㗎啦。係啊，大家就群啊，一路攬頭攬頸啊！啱啦。但係咧呢個咧真係好危險下㗎呢個。但係我哋有我哋嘅殺菌王就唔驚啦。佢一埋身嗰時候咧，佢就會知道佢嘅菌喺度，我哋就會殺咗。哇！係咪咁巴閉㗎？真係㗎！入邊有咩成分咧？OK，入邊嘅成分咧叫做二氧化碳嘅。二氧化氯。哇！喂，人哋專家講啊，咩二氧化氯啊，飲酒啊或者飲蜜糖係最好啦。係啊，嗱，你聽下我哋點解會先？天然人工物，打廣告先。你睇下啦，嗱，呢個二氧化氯咧，其實咧呢一個點解咧，我哋會打得到咧60日嘅。坦白講咧，佢而家入邊嘅咧有10克。WHO 咧，世界衛生組織咧，都有呢個新聞出現嘅。係啊，喺香港咧，喺台灣，但係呢度咧，而家咧，我哋一個好朋友攞咗亞洲嘅總代理權，我咪發咯。嗱，我幫你講下收穫，帶咗我哋呢個嘅咧，係咪？帶咗啦，有朋友帶啦，係咪？冇一個有事嘅。真嘅，冇一個有事。我驚兩個玩嚟咗，冇錢都冇事啦。冇錢都冇事，唔係嗰隻係福建話唔得嘅，嗰隻係冚唪唥絲啊。某質某絲嘛。就係數碼事。某質福建話要唔同嘅，福建話超唔同嘅。
我自己會大字，我自己我大字，唔是我自己我先，就唔可以咁樣翻譯嘅呢個啊。所以咧，我哋係唔係講啦？你睇啦，而家啦，好多開會啦，好多人就算 CMCO 都好啦，佢都會出嚟飲茶出嚟傾下偈啊，都要4個人啦，但係好危險嘅呢一個。係好危險啊！而家你自己冇事，但係你將個菌帶翻屋企人，啱，嗱你就變咗帶菌者咗。因為呢個病菌係無形噶嘛，係咪？嗱，雖然你嘅朋友日日洗手日日有戴口罩，但係你接觸嘅人我都唔知嘛。啱啦，啱冇？啱啦，就係啱啦。好似你同我又唔同喎，我哋有戴，我哋有戴呢個啊嘛，殺菌王啊嘛，口罩我哋亦都有戴，因為開直播我哋口罩嚟講，咁你聽唔明啊？但係我哋一戴口罩咧，我哋咁近。尤其是咧喺冷氣地方，一定要戴，真係嘅。跟住咧，我咧就係咁樣嘅，我帶住去咧就係你睇我啦，成日周圍走呢度去嗰度去做工啊嘛，揾食啊嘛，揾食艱難啊嘛。我唔敢出門喎。哦，我女叫我唔好出門喎。你70幾歲啊？你中咗呢個病啊，醫好啊，都廢㗎。係啊，真係嘅。你醫好咗啊，都好啊，佢都喺入邊，你得70%嘅啫，唔會100%先㗎，你個肺部。真係啊，但係又唔得喎，生活。如果日日病喺屋企啊，到時候啊，你梗係啦，睇錢份上啊，出嚟行下，唔係一對兩得，係啊，到時你睇一對三得，啊，又啱啦，又可以出嚟行啊，又有錢收，又有 free 嘅蜜糖飲，蜜糖，亦都可以有呢個殺菌王殺菌王袋住大家。你睇下，即是話咧，人哋問我哋，呢個殺菌王真係有冇咁嘅好啊？真係有冇咁嘅效力啊？真係有冇咁咧？就係知識咯。我哋戴口罩都會中嘅喎。嗱，你講得咁好啦，我一個人戴10隻得唔得咧？得，我哋可以戴10隻㗎。人哋會叫我傻佬，唔曉外唐師啦，係咪？戴10隻啦，得。但係咧，你唔需要戴到10隻嘅。但係因為咧，你嘅身邊嘅朋友同你一齊，你一定要叫嘅，一人戴1隻，咁樣就安全啦。其實咧，我係好惹蚊嘅人嚟嘅，好惹蚊嘅喎。我出邊飲嘢啊，夜晚夜蚊子，夜蚊啊嘛，不是夜晚。好夜蚊，好夜蚊嘅人嚟嘅。因為咧，我中過蚊症㗎嘛，所以夜蚊啊，我哋有試過，有啲人講，我哋唔會喺冷氣度啦，我哋喺出邊飲嘢啦，都會有㗎嘛。你細菌嘅嘢邊度講會冇咧？啱唔啱？係咪？咁樣咧，我哋4個人帶喎，我朋友我話，一人帶一包，一人買一包嚟帶，真係嗰晚黑坐咗成晚，冇1隻蚊。哇！咁犀利真係。但係你講係咪有呢個嘢咧？係呢個嘢。哦，係先。即係當我屋企咁多人，每一個都要帶一個咯。最好。哇！大佬姨媽姑姐啊，我仔女嗰啲啊，係啊，最細嚇。係啊，咁話仆街喎買咗嚟。唔曉嘅，因為咧，如果同我哋買嘅，我哋有買有送啊嘛。最緊要咧點送？呢家咧我哋賣咧就係一包咧就係60蚊，60蚊一包嘅，可以帶60日，即係1日1蚊啫。哦，咁叫做一包。係一包，你可以拆開嚟睇下嘅，可以拆開嚟睇下點樣嚟拆。包頂60日啫喎。60日，即係1日1蚊咯，1日1蚊值得啦。一時你嘅口罩啊，你一日都戴幾隻咯。咁啊係喎，咁啊係。呢個睇下先啦，睇下先。OK，你開下睇。OK，好簡單嘅開法嘅。哇！你睇好簡單。開包啊，一流㗎啦，呢啲容易啦。開包啊！你睇佢有咁樣啊。一個係一條帶，一個係一個扣嘅。呢個係一張紙喺度。呢張紙我做咩？呢張紙咧就俾你寫記得咯。你記得你幾時開始嘅時候，幾時帶咯？幾時開包？60日就冇效力。係先。幾時開包？係先。咁樣咧，佢呢度有一個位㗎，呢個位咧，你揈一揈佢先，揈一揈佢先，發點樣發？嗰個唔得啊，嗰個 F U 嘅唔得啊。唔係發。係啦，你整點樣發？即係係啦，俾你拉個平均線，佢跌低嘅時候，咁我哋開就比較再開呢個啱啦，好簡單，係啦，一開就哇幾靚！我都講過幾十年經驗，叮！哇，沙磚王係啦。如果你開咗呢個之後咧，就60日啦。開咗呢個就60日啦。咁樣咧，由而家開始，一開咗咧，一開咗嘅時候咧就60日啦。咁樣呢度咧有寫住嘅2020年5月嘅，其實係5月份出廠，可以維持2年嘅。即係你未開過咧，未開過可以維持2年嘅，維持2年。咁呢度有一塊紙咧，你亦都可以黐喺度，就好似我哋咁樣咧，寫住我哋幾時帶嘅，幾時帶，幾時乜嘢，咁樣就咪記得2個月咯。咁樣咧，點解我哋要咁樣帶咧？嗱，有一個咧就係咁樣帶嘅，有一個咧就係咁樣 clip 嘅，一個 pin 咁樣 clip 落去咧，clip 落去咧就好似好斯文咁樣。點啫？呢度咁樣咯，咁樣穿落去。
哦，啊，即係好似 office 工咁咯。係啦，好似 office 工咁樣係嘅，簡單又快脆啊咁樣樣。我哋撳一撳就得啦，啊，我哋撳一撳就得啦。係啲係個喎，塞唔入喎，你塞誒新開包梗係好難貼㗎嘛，好難貼，因為佢好實識嘢真係，係啦，因為佢窿細啊嘛，誒係啊係啊，你夾硬擲落去就，係啦，嗱咁樣擊咗落去咧就得㗎啦，啊，大力啲啦，好，大力啲落，但係你都唔得，可以順住，你咧你一順住，係啊你順下睇，其實咁係得咗嘅，啊，真係咁樣夾住就得㗎啦，都係夾住。啊，咁樣開住夾住佢，啊，咁我夾下啫，你夾，直頭夾嘅啫。誒個安全啲喎，啊，雙重保護雙重保護，啊！啊，咁我呢度咧就向出啦，咁我呢度咧呢度透氣嘅咧就向出啦，哦，啊就向出㗎啦。咁你點噴口水都唔驚喎而家。係啦，但係噴口水唔得，一定要戴口罩嘅，口水又唔得。咁因為呢個咧係你話殺菌啊嘛，而家話雙重啊，係咯。嗱你唔好啦，嗱咁樣啦，啊你噴唔到口水嘅。如果有啲人咧一路講話一路噴口水嘅咧，真係你真係要注意我下早都走咗咯。啊，你又注意下。喂呀，呢度話咩啊99%殺菌啊，how much 喎？嗱， How much？啊，這時啊60蚊，即係60蚊，60蚊咧，如果你買60蚊，你買10塊嘅話咧，今日咧送多一塊。嗰個係簽名嘅啫。啊，嗰塊咧有阿修哥簽名嘅，張少林簽名嘅嗰塊。 28先啊，嗰塊。 OK， 啊，喂，我簽名，而家唔值錢啦。係啦，等我35年啦，80幾歲嗰陣時啦，行車嗰陣時，嗰啊值錢啊！值錢。幾多人買我 VCD 啊簽名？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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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23.99。有新歌出啊，修哥你。新歌出啦，新歌就冇正話讀咗一條係啊，你阿珍埋羅啲，阿珍埋羅啲，點解要阿珍埋羅啲咧？後太路，後太路，後太路啊，唔係後太路，咩？你咩時候？後太路咩？嚇，記忘記佢。後太路夾床，Covid，係咪佢係咩事啊？咩啊？而靚媽子啊，誒靚冇錢咧，靚媽啊，咩啊？嗱盲笑出嚟咧，即男啫，啊大啲嘅啫，啱搞咧，啱搞咧。後太路夾床，兩熱歌唱，要用熱歌唱啊！請記得。啊要，要。看到以後嘅斜架機咧，戴口罩行咧得咪殺菌王。殺菌王真係嘅，呢個殺菌王咧其實仲有一個好處嘅，因為而家咧我哋成日都打包嗌外賣啊，有人打包啊？啊冇打包翻嚟食。哦，香港人唔同話，聽我打包油瓜條，我打啊，其實我哋成日打包啲粉啊，打包啲飯啊，尤其是雞飯啊，打包啲炒鬼雕啊，你一打包你都係攞翻屋企嘅嘛。咁樣你梗係車嗰度啊嘛，一車嗰度嘅話，第二日你一開門就點解有尋日嗰種味嘅？但係咧我呢個咧，我翻到去咧我就掛喺個對講機嗰度。掛喺度嘅，第二日我開車門嘅時候咧，完全係頭先講咗啊，榴蓮唔得嘛？你話榴蓮唔得。誒好好啦，誒天南風州啊！啊！嗱，你睇我哋開直播咧，其實咧飲蜜糖咧，其實咧蜜糖咧其實幫我哋嘅肺部啦，冤條，幾多人冤口條？嗯，阿劉妹慶咗阿飯，然後聽見一拍白有下，要留時撇切午茶，贏結強一18萬出家，18歲啊18歲啊，萬出家，睇你矛咯，茅開啦，18歲茅開啦。矛啦，其實咧，而家嘅疫情咧，就希望大家開心啦。如果你哋有咩想講嘅，有咩想問嘅，都可以嚟問下我哋嘅。啊，問下我哋，你講真的嗎？啊 ，Jason 點樣講真的嗎？哦，真的嗎？係啊，60蚊啊，60蚊啊，一塊一套10塊送一塊啊，60蚊。10塊即係600蚊600蚊啦，送一個啦，600蚊送一個。哦，即係可以。嗰個你簽名㗎？冇問題。哎呀，雙贏嘛。雙贏啊！係啊，真係嘅。嗱，你睇下而家，除開我哋戴口罩，OK。第二，我哋係咩？洗手液，日日洗手。咁啊，梗係，我因為洗你睇粒皮洗到你阿爺啊！我用嗰隻，我哋嗰日介紹嗰隻洗手片㗎嘛，一片片嗰啲洗手液啦，你又攞翻嚟，
你有洗手啊，攞隻就冇事。一片片嗰個有薑做嗰隻啊，係啦，嗰隻另外一隻用藥草做嘅，嗰隻你一定要洗手㗎。其實咧，而家又噴身啦，又噴嚟噴去啦，其實咧你唔會中，可能咧你係帶菌者。咁啊係，你講洗手，我都洗過一次手嘅，一世人洗一次手，根本洗手。我就嚟封咪又有洗手啦，又就封咪㗎咯喎，大佬都冇歌唱，夜總會啊、走廊啊、跳花場啊，冚唪唥都唔喐得啊！冇變啊，收哥。所以而家咧直播啦，我講你娛樂工會而家申請啊，嗰啲走廊啊、夜總會改造做賣嘢食，cafe。你話插門咖啡都可以，但係咧都係好事嚟嘅，因為而家嘅疫情咁重要，希望大家留喺屋企啦。但係睇我哋嘅直播台咯，收過都講咗上一次，我哋咧都可以喺個直播台嗰度搞個細型嘅演唱會㗎嘛。嚇，賣飛咯？點賣飛啊？賣飛咯，賣飛一張飛賣平啲咯，賣平啲啦，賣20蚊咯。而家好多賣20蚊就上得到個台㗎啦。又係喎，聽講喺網上吊花都得喎嘅，得啊，吊花啊，送禮物啊，咁吊啲嘢喎，得啦，如果客家佬識叫，如果客家佬吊幾百，吊要吊，誒，人哋想做網上吊法，用個吊，用個支持，如果客家佬就更痛，吊，更吊你耶，阿仔，我嘅事咧，吊啊，我記，係啦，記咩咧？記嘛，我掛，係人都講福建話嘅。嗱就最近我執開福建話要咁做喎。屈掉啊，全部人呆屈掉老師。哦，其實福建話唔係人講。我自己會帶住，我自己會帶住，唔是我自己會，我自己冇事。啊，係啦。哇！呢個疫情咁交關啊，即係為咗你家人。啱啊！你睇下，而家好多開會啊！而家你睇下我哋我哋嘅老闆咧賣俾好多部長。而家你睇部長，好多部長都帶住㗎，真係啊！好多部長啊，甚至乎我哋嘅首相啊，甚至乎啲警察啊，全部都帶。警察都帶？係啊，好多啊！即係話中咗幾十個警察喎，佢冇帶係咪？佢哋冇帶。你唔相信啦！而家你好多都帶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有帶咗咧就有好。唔係啦，外賣佢哋唔帶嘅，你送俾佢哋帶啊，日日帶。未必嘅，如果佢哋咧都可以賣嘅，因為大多數咧我所知道咧，佢哋全部都係賣嘅喎。唔係啊，如果你想出名啊，送送一萬個，俾晒俾晒前線人員，因為佢哋都係幫我哋啊嘛，真係。你冇睇過慈善家咩？就登報紙喎，100萬個口罩喎。係啊，口罩玩笑，真係嘅，即係好多人都做慈善嘅。好啦，我將呢個 idea 咧俾我哋個老闆，至少送1萬隻俾嗰啲前線人員。前線唔知得唔得喎？前線人員前線人員，你睇警察又喺前線嗰度，係咪？醫療嘅人又喺前線嗰度。你睇嗰時候咧，都好多人送啲衫啊，送啲口罩啊，送啲洗手液啊，暫時未有人送呢個喎。但係佢哋帶全部都係賣嘅喎，因為點解？佢哋知道呢個嘅功效，梗係賣本錢嘅咩，大佬？呢個老細係真係大慈善家咩？要自己做嘅咩？係啊，都要本錢嘅嘛，可能係計平啲，但係呢價咧，人哋問我哋，點解？日本嘅又有，你哋嘅又有，點解你哋證明你哋嘅會好啲咧？你知道日本嘅用咩做咁入邊？唔可能係二氧化氯㗎嘛？係啦，日本嘅咧係全部用嗰啲即是講好似藥草啱啦。藥草咧佢唔係唔得，佢好快就過效，好快就過所以咧佢哋賣嘅價錢咧都唔平，佢哋30日賣45蚊，如果60日咪要90蚊。唔係好似個名喎，大家都係殺菌王嘛。係啊，你又冇講明係你自己，全世界係你得你一個。係啊，但係呢個咧係有衞生組織已經宣布咗對呢個二氧化氯係世界衞生組織喎。係啦 ，WHO 或者有新聞㗎呢個，有新聞播，我哋都放埋出嚟㗎。叫我哋老細美國嗰度賣。美國嗰度賣係啊，但係唔得喎，嗰條總統自己口罩都唔戴，仲信你呢個咩殺菌王？其實一定要信嘅，你睇下我哋以計我哋嘅指數啦，而家啦係咪東南亞入邊啦，我哋都算係 OK 㗎啦。如果你睇外國一日幾多單，你睇下幾十千㗎，真係幾十千㗎。好在我哋阿山哥啦，食腦啊，啱冇阿山哥都好頭痛啊，山哥。梗係啦，你話過千喎，係啊，幾多人買萬字啊？1、2、2發，日日開會啊，山哥。阿山哥其實咧同我都有傾下偈嘅，但係咧同你傾偈又巴閉咩？即係同我同鄉啊，熟得啲啊！
你問山哥啊，山哥咧就係阿修哥嘅同鄉，順帶俾順帶俾呢人嚟你，而家順帶俾你紅咗，又紅咗，又紅咗，外國老表啊，我叔啊，我都冇機會翻嚟睇。係啊，真係啊因為唔過得關啊嘛，唔過得 border 噶嘛，唔過，千祈唔好翻去啦。冇順帶俾人雪蘭喎。係啊，行過雪崩隔離嗰度就雪那嗰啲什麼啦，森美蘭州。我想翻我媽嗰度睇，嗰度有 block。係啊，哦，所以話咧，我哋希望咧個疫情咧盡快好，盡快搞好佢成個疫情。我哋盡快都2年啦，係啊，係咪？真係啊！而家全世界都冇解藥啦。可能咧就話係應該係今年啦。你聽嗰個中國講已經有 vaccine 出嚟啊嘛。講啫嘛，尋我睇台灣嗰個種田，胡宗憲咪打咗咯，打咗啦，佢暈咗，係頭暈，我看到嗰啲怨喎。哎呀，今日佢唔知有出場冇，我都唔知。係真嘅，真嘅，個個都驚死啊嘛。我都驚死嘛，真嘅。點解我帶兩個？真係，我唔驚死啊！其實阿修哥入邊仲有好多袋子啊，袋住啊，仲有兩個。其實咧唔驚嘅，修哥，你帶一個咧已經係夠㗎啦。因為一個嚟講咧，最緊要身邊嘅人個個都要帶。但係記得啊，大家記得啊，千祈要記得啊！因為咧，我哋喺網站係睇到啊，睇到籌辦個網站睇到啊，佢賣啊係賣45蚊，一模一樣嘅嘢。但係咧，廠家已經打咗俾佢 WhatsApp 俾佢，佢完全冇反應嘅，所以大家要小心。但係我朋友咧就係咁樣嘅，喺網站買嘢咧，個個都要小心嘅。佢咧就係去訂購又係一模一樣咁嘅嘢嘅。但係佢訂購咧，但係嚟個貨嘅時候咧係其他嘅貨俾佢。係好多網呢個所以講咧，你哋一定要小心。同埋咧，唔係睇價錢嘅事，最重要咧就係買到啱嘅，同啱嘅平台買到啱嘅嘢，啱唔啱？啱呢個係咪？嚟，陣間杯先。乜頭啦？哇！拿督拖都嚟咗喎，拿督拖我哋嘅侯豬組，拿督拖大慈善家侯豬組啊，賣侯豬組，拿督拖都睇緊我哋啊！而家拿督拖咧，坦白講咧，而家侯豬組都幾賣得下㗎，呢個疫情嘅。梗係啦，一分300蚊食咗咩餅都冇啦。但係呢個係矜貴嘅，冇變啊！而家個人都要對自己嘅身體，就算啦，如果你一中咗呢個病，我俾你好有錢都冇用啦。即係錢可以解決嘅嘢。就唔係問題，錢唔可以解決嘅咧，就係問題。所以咧，大家咧記得唔好行。我知道，阿 Peter 係錢對我真係唔係問題。問題我冇錢嘛。但係我識阿修哥10幾年咧，識阿修哥10幾年啊，修哥我識你。但係問題咧，阿修哥好大方嘅，邊個問你借佢都俾嘅，真係好大方，乜嘢都俾嘅。問你借都冇還咧，世界最貴咁。可能係人哋辛苦咧，可能係前世你爭佢嘅辛苦。咁啊係啊，就算啦。前世爭就今世還啊嘛。錢財身外物啊！最緊要我哋朋友係啊！哇，修哥，呢度一套睇下有人訂冇先啊！各位應該修哥，我懷疑係咪？可能你冇唱歌嘅關係。你睇你嗰日唱歌真係爆啊！有冇一首歌帶俾大家聽下咧？係咪？危起一集，戰中嘅客家語。哎呀！叫硬人硬骨輕咗要輕偏，喂！愛咗一集，戰中嘅客家語。太細路攆到一條線。有啊，有。其實咧，我啱係客家言嚟，其實客家都唔錯啊。咩咩啊？嗱，客家唔錯，第一咧在客家徽照貪水，我要非要貪水。風最長，即係老鄉，喺背後嘥槍，你知道？背後嘥槍啊！係，其實客家言要雲百種啊，世界上雲百種啊，唔多咩客家言？係好多客家言。東幹梅煙井上去都放徽照，拆開東莞爆揾龍出，多啦，唔多咩？銀建優多咩？台灣客，一台潮州客，哦，而都唔知道。銀多咩？凡係有太陽嘅地方，就要客家言。哦，要太陽嘅地方就要客家言。太陽下要客言，我聽過咩？哦，太陽下每一角度係要客言。講台灣新竹苗栗都千百萬，木信啊、陳總嘅喺馬來西亞最出名最多嘅就喺沙巴、中東、香港、荷蘭、紐約、羅生還要換果花，客人要睇本我一要正實，東莞還要開到風，灰照啦河婆又要換假煙照，前灰也不同，你日
最後呢句係嗰隻茶用灰乾啦，攀地銀後最成功，客然後合作，沙灰共事，公益共立，讀這篇小賦。誒，莊生鼓勵。哎呀，莊生鼓勵。15歲啊，莊生鼓勵。 5歲幾嗰次。誒啊，所以講喺後生講，幫我講下，其實有隻做嘅，但係我哋要唱望桑做嘅。在網上唱過啦，我都唱過。嗱，大家嚟看下字啦，少兩色票定話咧，兩色票啊，兩色票而家唔咩200集半鐘喎，唔咩而家就算而開都講啦，而係250集，但係見下而開啊，可能係5尺，可能係50尺，而家有個做咩熱字有啲嚟矛咧？啊，聽到矛咧？我 keep 咩 ？keep 咩 ？OK， 見到嘢講咧，見到我哋要 hand for， 你 keep 乜嘢？啊，留會 keep。開咯，喺度鉗我 keep 下字，我 keep 下字，見下咧，我哋要 hand for 咧 ，head 一集60票，買 sit pen 送一 pen，OK， 維持喺2年，所以而唔狂嘅，所以而時間買咧，而都可以放定2年頭，但係幾2陣2個月一片，2個月，所以如果你自己買10片，你嘅屋企人啊，就算呢個咧，即係有人問啦，細佬哥得唔得 ？BB 都可以嘅。孕婦得唔得？都得嘅，佢絕對對人體冇害。孕婦、情婦得唔得？啊，情婦唔係情婦得，啱情婦得，情婦都得。所以每一個人都好話，每一個人話身邊帶一隻，唔係你帶10隻咁多，你帶10隻冇用㗎。你睇到你真個傻啦，咩係狂説咩疏啊？誒講下，如果係2年啦，好多人希望3-2個月呢個病係啊，可能係3-2個月都冇，可能話1-2年，但係唔驚。就算佢冇咗個疫情，你都當佢一個叫做殺菌嘅，因為都唔知道佢會唔會變其他種類嘅菌啊？你話佢唔係單講可以坦白講啦，暫時未有一個嘢咧講可以殺到 COVID-19。COVID-19係咩？係一個毒菌嚟嘅。毒菌可能你同我都有個睇，我哋身體強壯，因為我哋成日飲蜜糖啊嘛。人哋醫生講希望你知道先麻妹偷啊，而啲中㗎咯。我嗰日食辣椒啊，麻妹偷將辣椒同我講，麻妹偷咧？唔咩？捉把雞叫麻妹偷唔有收過？而捉個麻妹6盞一條棉麻去嗰咪？唔咩？要唔咩？燒麻辣椒咩嘛？見馬來辣椒嘛？沒有辣了嗎？因為是吉田椒或辣椒來的。但你未識得麻妹偷喎？麻妹偷，因為見他人啊，後頭唔夠彎夠啊，傻去。唔咩傻啊？唔知咗咩協助啊？唔知得要矛半害，要馬雞都矛。全世界都人用，全世界都人用，所以後頭唔夠識唔識都麻妹偷先。近喺麻妹偷啦，哇！真係硬居啊，Q 幣啊，30歲啦，小一300。係啦。師傅我打包隻雞咁啊，冇相干。而家10個人食半隻雞就好啦，一條公片面，唔好超過15蚊嘅。唔係咁寒酸，真係而家唔同啊，因為環境唔同，啱嘅。環境唔同咧，大家咧都係要點樣講啊？手牽手大家都係支持下我哋咁樣咧，同埋支持我哋，同埋保護下你自己。咁啊係，為咗保護你自己，又保護屋企人，最緊要屋企人嘛。有老有嫩，啱。咪細又細到幾個月，老又老90幾歲，我媽98歲啊！哎呦，係喎，姨媽公來開埋啊，捱到抗議啊！係真啊！聽講真，因為我吉隆坡嘛，交際廣闊啊嘛，哇！你插眼講完嚇，插埋到啱。乜雞龍沙褲插埋一句銀一句啦，係幾多毛啦？冇插一啲嘢，一插過錢都幾百隻啊！轉呢啊，唔知拉集中大啊！預足上地得啊嘛，你摸進嚟，打電話就好了。OK， 就講到最要問咧，用架天蛋毛，用架落蛋毛，真係最重要，用架落蛋毛真係要少。OK。好簡單嘅，如果邊個係訂購嘅話咧，你哋直接可以打，OK， 可以打10+1俾我哋就得咗噶啦。打個10+1俾我哋，跟住咧我哋咧就有我哋嘅同事咧同你哋接觸噶啦，大家你哋可以放心，同事咧放心，今日幾好喎，今日靜啲，今日點解咧？係咪好多人做直播咧？直播就少嘅，因為直播時間唔同嘛。
就可能咧呢段時間你食緊假期飯啊，食緊飯。飯，但係一般上咧，佢過後咧就好多人去 like 佢嘅，但係好多人咧都得。係啊，如果喺今日訂購喺我哋嘅網站訂購嘅話，今日嘅話 PM 我哋10塊送一塊 PM 我哋嗰一塊咧係收過簽名嘅，冇陣間阿收過會簽喺度噶啦，簽邊喺度噶啦，OK。嚟簽可以100篇啦。啊，收過如果簽真冇，你冇簽你呢個，你知冇嘅？有冇？可以啊。嗱，簽邊先。作用嘅簽乜先啊？OK 喎，有落石頭應該係咩啊？OK， 裝修年啊，見得唔之前啊記得唔記得？35年嘅時候，加埋標，可能喺綠色橋，可能可以標到咧6尺或者6萬。六千啊6尺啊，6萬都1得啦。萬多啦，全錢就好啦，錢錢毛啊，呢個毛啊， 5公毛啫嘛，對啊，OK，OK。咁我咧喺度多謝大家，亦都好多謝咧今日我哋嘅客家歌神張少林嚟到呢個台。今日呢個台咧亦都係第一次播出嘅，記得叫做 P Life Channel 品生活。品生活個台咧一定會帶你哋好多生活上嘅衣食住行俾大家嘅。下次我哋改係9點啊！哦9點會夜啲冇咧？應該夜啊！即係話打開手機嚟睇食飽飯，看下買東西。買東西係啊，因為切波又靚開，一收個叫音出嚟。當然見得後都唔夾啊，希啊！如果中間見得後都唔夾，後走都仲飯啊，你講。係啦，食飯都咁就放工食茶全部喺度，happy hour 做盲做我，尤其是見咩拜五嘅，尋咩好多喎，尋咩？係啦。收穫啊，不過我哋要搣糖啊，我哋要搣糖啊，我哋要封搣啊。天天封搣嘛。記者平台啊，梗係要海一嚿歌希話，差唔多6萬個粉絲6萬 con 啫嘛，最近買6萬條錢嘛。慢慢來。OK， 好啦，見到呢隻 David Lie 啦 ，David Lie 識解熱啦 ，David Lie 識解熱，識爆鬆嘅爆，識爆鬆嘅爆。呢咩小城？呢咩小城咧？而後咧，我哋啲工作人員咧有 copy 啦。係呢一隻蔡阿財，哇！蔡阿財要識爆啦，你睇見啦，順馬後照顧屋企人。順馬一搶人，得喎，你夾搶喎，搶到幾隻得喎？搶多幾集嘅人，搶多幾集，咩你跟住後度啊？啱換而搶人啊！而家200人啫嘛，後夾咧先間都來啦，數碼都來啦，而再衝嗰時候個腰來喎，佢咪後夾啊？佢咪買 VCD 啊？一下唔識咋？一下唔識㗎，我搶兩下都搶晒啦，佢咪嗱，佢哋話錢咧要收個搶人啊嘛，開玩笑啊，真係要收個搶人咧啊，搶埋兩集。OK， 嗱，而家見啦，而家滿先簡單啊，哇，差唔多差唔多啦 ，OK。各位喺度咧，多謝大家今日嘅觀賞咧。如果未睇到嘅話咧，亦都可以翻睇我哋呢個節目嘅。記得 P Life Channel 品生活平台衣食住行。今日咧又要請到我哋2位主持人，第一次開播，但係仲未 launch 過。聽講呢個台仲未 launch，就係我哋第一播啫。唔怪你咁少人入嚟啦，鬼知道咩台咩？今日可能話齋咧，今日星期5。話咩啫？你下次用我個台啦。你嘅台啊 ？OK， 好，下次啊，好得。如果冇500個人咧。我就批到你呢支筆，但係好快嘅生活，你睇下，陣間佢一路嚟啦，一路加入嚟㗎啦。OK 啦，咁 OK， 嚟㗎喺度，多謝大家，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生意興隆，合家平安啊！各位，最緊要沙磚王啊，沙磚王記得啊 ，OK。Thank you 要交嚟講啊！有埋一片嘛？有一片有埋，有一片有埋。有好多歌星啊，一片之星啊嘛，一片之星就係做歌星，一片都有。陣間我哋嘅人會PM 你嘅。騙啊，騙也是一片罷了啦。騙也是騙啊，但是我們沒有騙，沒有騙的，我們真材實料，真材實料，一定要跟我們買，要注意。OK， 謝謝大家，感恩，謝謝大家，拜拜。晚安，晚安。OK，拜拜。